好啦，眨眼咧4日3夜旅程咧就完結啦。非常之唔捨得啦。你唔捨得哦 ？OK。好似咧從一個夢幻嘅世界要準備翻入現實嘅感覺咁啊！我想盡快翻現實嚟嘅，因為見到咧，哇！嗰啲人咧真係好瘋狂啊，好多 Disney 嘅愛好者同埋 Disney Cruise 嘅愛好者都好多。好瘋癲啊！嗰啲 shop 啊，嗰啲買嘢啊，哇！第一日已經要預約去排隊買嘢，好似唔使錢咁。咁啊講下啦，成隻船我哋對呢隻船嘅感受啦。咁第一樣嘢咧就係呢艘船已經成為咧亞洲咧最大嘅一艘郵輪啦，係20萬噸嘅。佢真係大到個感覺係，你開頭冇諗過 at sea days 咁多日咧唔夠玩嘅，好似好忙碌咁樣嘅。因為我哋係每一日咧都有好多節目啦，同埋咧要發掘個船唔同嘅地方，每一個 corner 有啲咩特色咧，其實都好用時間啊。咁所以咧，如果你玩咧4日3夜係唔夠玩嘅，可以話俾你聽。連你都覺得唔夠啊？係應該係要1個禮拜，如果唔係就好趕咯，趕頭趕命啊，好忙碌啊咁樣咯，就冇乜點享受。你諗下成程我都係做咗1個鐘頭 gym，同埋游咗1個鐘頭水，冇啦，又唔係噶嘛。想像中嘅美好咧，就係諗住日日都可能有啲時間去下 gym 嘅，但係現實中咧，其實係嗰1個鐘頭都要逼出嚟咁樣。係唔得㗎，如果你帶細路更加冇乜可能嘅事添。因為雖然係全部都 at sea day 係冇時間落地啦，咁但係你係唔會悶嘅。如果你肯參加佢嘅活動嘅話，我相信要1個禮拜啦。如果你真係迪士尼迷或者你好中意 Disney Cruise 啊，或者係你帶小朋友咧，咁你預1個禮拜啦，即係2程。如果咧你乜都唔參加嘅話，其實咧你會好快想走嘅。係，好似我想快啲翻現實。你本身可能咧要有咁啱有啲中意嘅 character，即係中意某啲主角啊，或者可能你中意扮下 cosplay 啊，你會去睇佢哋嘅 show，咁就會好忙咯。因為我最唔開心係咩咧？佢冇過山車玩，過山車係我其中一個想上嚟玩嘅其中一個目的嚟嘅，上呢艘船。呢一程係完全冇機會去經歷呢一件事嘅。迪士尼遊輪，你補翻俾我啊！而佢嘅機動遊戲咧，真係好 BB 班，係完全唔緊張刺激㗎，好慢速咁樣嘅一啲叫做賽車咁樣啦。跟住氹氹轉咧係可能嗰啲仲好玩，仲刺激咁樣。好啦，咁我哋講下個房間方面咧，大家最注重嘅成日咧最耐咧就喺個房入邊啦。咁我哋今次住嘅咧就係豪華內艙房啦。咁大家好好奇，咦點解我哋住內艙房咧？嗰陣就搶手行啊嘛，都唔好理啦，有房買到就得啦。咁啊，最後咧就搶到呢個內艙房啦。跟住咧之後咧，佢有個半價優惠嘅，就可以咧轉移翻去呢個新嘅首航日期嘅。咁我係懶得搞，因為我哋知道之前好 full啦，咁我以為都應該好麻煩嘅，咁所以就冇特別搞啦。咁跟住咧，結果咧我都發現咧，其實唔轉都係好事嚟嘅。唔差喎，因為內艙房同海景房露台房入邊個 size 基本上一樣嘅，不過即係海景就多咗個窗，露台就多咗個露台嘅啫，其他一樣噶。同埋咧，我發現咧，如果你露台房你唔係有小朋友嘅話咧，你基本上你冇時間去用啊，因為你係好忙碌嘅。係，因為我哋晚晚都差唔多成11點鐘先翻房，你中間係冇乜時間可以翻去嘅，攞下嘢啊，跟住就走啦。你可能會問啊，有啲內景嘅露台房值唔值得買咧？咁樣睇下你望邊個位啦。如果係望 Garden Stage 嗰邊嘅咧，我覺得抵嘅，因為咧呢邊咧係睇 show 咧，你係唔使同人逼啦，你只要行出個露台咧就可以睇得到噶啦。呢度咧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角落咧，嗰啲表演咧你都可以睇得到嘅，但係咧就唔係話好多場嘅。咁你睇下你係咪中意睇表演啊？可能咧totally 咧都4-5場咁樣。呢邊咧有啲露台房係同平地平嘅，即係行過咧喺你個露台隔離行過，好搞笑啊嗰個位。私隱度就爭少少啦。咁同埋咧呢度因為成日都有活動啊嘛，咁如果你怕嘈嘅話咧，咁可能有機會咧你間房都會有少少影響到。係，所以你睇下個 floor plan 啦，睇下你自己嘅個人嘅習慣同埋需要啦。值唔值咧就真係睇下你中唔中意睇表演，同埋你介唔介意可能有啲時間咧冇乜私隱度啦，係咪？咁當然啦，住套房梗係最正啦，有 lounge 啦，有剩啦，咁可以俾到大家一個好好嘅享受啦。咁同埋個用料上面咧都非常之好嘅喎。我咧幾欣賞第一啦，佢張床單，好舒服啊，係一啲滑捋捋啦，即係好靚嘅酒店級設計啦。另外毛巾嘅用料咧都係意大利嘅品牌，而家俾安踏收購咗啦。啲洗頭水啦、護髮素啊、body lotion 啊，啲全部都有。同埋房間咧，比你認知嘅一般嘅內艙房咧係偉大嘅。你見到係會有個 sofa 啦，可以擺張台啦，你 room tour 就見到㗎啦。你最中意就張台嘅設計啦，有需要嘅時候可以開出嚟用咁樣。係，好似蝸居嗰啲咁樣，食飯就開出嚟，唔食飯收埋佢咁樣。床下底咧有個闊咯，成2-3個篋濕晒落去都得㗎啦。所以咧，我嘅感覺咧，佢個房間佢用料咧都似一間4-5星級酒店嘅感覺嘅，都唔錯，真係。同埋隔音都非常之好啊，夜晚都好靜。咁另外咧就講個設施啦，係咪啊？就唔係太多啦，都係泳池啦、Jacuzzi啊，過山車又唔開俾我玩啊。所以唔係太多，因為冇得玩。係因為冇得玩，係啦，唔係冇嘅。另外就健身室啦，健身室夠大，冇乜人用嘅，因為個都要帶小朋友。唯一男士咧，唯一可以逃離呢個夢幻世界嘅地方嚟嘅。健身室好靚喎，啲設計咧都幾 modern 嘅，亦都好 spacious，即係好大空間，俾你嘅感覺咧係好真係好 relax。幾好做嘅嗰個地方，望海嘅。但係只不過我哋唔夠時間去跑步或者做 gym。咁如果你真係中意做 gym 嘅，應該都幾享受嘅。當然啦，小朋友嗰度咧
就真係正啦。小朋友裏面啲設施咧一流啊！另外泳池啦，咁佢都有嘅，算唔算大咧？如果係以6000人個 base 嚟計咧，咁啊真係會有機會逼嘅。但係因為今程咧，我哋就唔 full啦，暫時咧我都覺得我哋都想用嘅時候咧都有嘅。啲艘船啲人唔係好游水嘅，因為全部小朋友係好忙，啲媽咪又好忙，係得啲男人咧係最得閒嘅啫。游水整花咗個妝咧，到時影相唔方便。係因為全部咧係哇塞曬頭啦，戴曬米奇老鼠啦，所以我見到好少女士或者小朋友去游水嘅啫。着咗一套米奇老鼠衫啊，或者公主衫啊，你唔會想落水換翻套衫咁麻煩嘅。係好麻煩嘅呢件事。咁同埋咧，太多地方俾小朋友玩啦。我覺得有小朋友樂園咧，哇，正咯，好多機打嘅。不過唯一啦，我發現咧應該咧要一上嚟咧鎖咗你小朋友嗰張卡先嘅。有個 limit嘅，如果唔係咧有個地方打遊戲機咧都幾貴下，同埋都幾好玩嘅。我都想玩嘅。呢個咧真係小朋友嘅天堂，有好多咧姐姐會同你玩啦。由3歲到17歲之間咧，都係超級多嘅活動嘅。而有啲咧係大人唔去得嘅，唔入得嘅，一定要有小朋友先可以去嘅。咁有時見到佢哋玩呢啲活動咧，係真係大人都想玩嘅。如果你個小朋友尤其是女仔啦，中意迪士尼嗰啲公主嗰啲咧，我諗呢度佢唔想走真係。除咗可以玩遊戲之外啦，又可以同公主下午茶啦，又可以扮公主啦，好靚嘅地方俾你去 set 頭啦、化妝啦。咁一家大細喺度咧，睇住你好似結婚新娘咁樣化妝。男仔都有嘅，有個 Marvel 嘅地方咧，都係可以畫啲蜘蛛俠嗰啲面啊、黑豹嗰啲啊都有嘅。其實我原先咧諗住幫佢報一個名咧，等佢扮蜘蛛俠或者扮啲 character 咁樣。好在冇報，係啦，全部都係小朋友玩，冇大人玩嘅。靠嘴啊！咁如果咧真係好中意我，都幾好嘅，都可以試下。咁今次就冇飯，因為佢最後唔肯制。唔就飯啊！冇贊助，有冇金主爸爸唔玩。另一個平時遊輪好緊要嘅就係食啦，係啦，點樣咧？食食如何？食咧佢安排係幾好，因為我哋43夜，即係3個夜晚啦。佢有3間嘅主餐廳嘅，咁佢安排咗咧我哋嗰一台嘅人咧，今日係食 A， 聽日食 B， 聽日食 C 餐咁，即係係啦，3間唔同嘅餐廳嘅，就會有2個侍仔咧一路跟住我哋嘅。咁佢就可以記得你嘅喜好啊，咁同埋同你嘅互動咧，亦都會親切啲，因為琴日又見完，今日又見翻咁樣。係會記住你個名咁樣。感覺上咧就似我哋一啲傳統 dining 嘅感覺。而呢度咧亦都係咁樣嘅安排，就係有 first dining 同 second dining，即係5點幾同8點幾嘅時段嘅。而我哋咧就食8點幾個時段嘅，我哋覺得就幾好啦。如果你冇小朋友嘅話，我建議食夜係好嘅，因為冇咁多小朋友啦。小朋友真係食早飯嘅，咁同埋咧你可以晏晝嘅時候咧，可能食下啲 burger 啊、pizza 啊、hot dog 啊嗰啲下午茶咧，咁你起碼到8點鐘你先肚餓㗎啦。同埋你唔使話快5點鐘要食飯，咁中間嗰啲活動時間咧就少咗咯。反而咧可能你中間玩晒所有嘢啦，8點鐘先去食飯，睇埋個 show 咁樣就 OK 啦。同埋我見到好多 show 咧，呢度個 show 咧6點零鐘會有 show 嘅，所以睇完跟住食飯咧就差唔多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有細路啊或者老人家咧，中意早啲食飽就瞓覺嘅，咁就可能食 first dining 會適合啲。咁似嗰個味道咧就 OK 啦，中規中矩啦。如果你以呢個價錢去俾分嘅，咁啊大概牛灣咁70分左右啦，同 Royal 嗰個差唔多啦，係啦。如果你食過應該同 Royal 或者好 Royal 少少啦。你唔可以同奢華郵輪嗰種好味嘅比較。奢華郵輪。咁但係咧佢就樣樣都有啦，咁而啲嘢咧都企理嘅，水果嘅選擇多啦，我中意啦，同好多好健康嘅嘢食嘅，勁多沙律啊、yogurt 啊嗰啲咁樣。講到早餐都係嘅。好多嘢係唔使錢就有得飲嘅，譬如有免費嘅汽水啦，大量嘅選擇嘅。咁平時有啲其他船咧，如果係大眾郵輪咧，佢哋嘅汽水係甜水，唔係真係好 Coca-Cola 嘅感覺咧，就唔係咁好嘅。但係佢呢個係真係可樂嚟嘅，佢個感覺舒服啲嘅。周圍都有一針㗎。係啦，免費嘅。有埋杯啊，有埋蓋啊咁樣。真係好細路 friendly 嘅。同埋有朱古力飲添嘅。就算唔幫襯買任何嘅飲品套餐，其實都夠咯。但係其他船咧，你如果飲嘢咧，即係嗰度都一筆數㗎嘛。咁呢度咧，大家可以就衡量翻，其實佢都幾抵嘅。如果你飲汽水，你唔使買飲品套餐㗎啦。係啊，因為咖啡嗰啲都有㗎嘛。至於收費餐廳，因為我哋得3晚啦，我哋要食晒3個主餐廳，所以都冇乜時間去食呢個收費餐廳嘅。同埋冇乜空間。係啦，所以咧呢個留翻俾你哋去發掘啦。係啊，連嗰啲 fast food 都食唔晒啊，Kebab啊，有啲 burger 啊嗰啲咧，嗰啲都好嘥位㗎嘛。個小餐廳咧係好多唔同嘅種類嘅，但係唯一一樣咧係要 book 咯。係啦，如果你 book 唔到咧，係冇得入去食嘅。咁呢一樣嘢就我覺得有商榷，因為橫掂都開咗喺度，咁但係你要 book 即係限人數，咁不如你任人哋入，我最多排隊咯，多人排咪你等就等，唔等得就去食第二間，咁我覺得會好啲咯。呢一船咧有樣特別嘅嘢就係所有嘢都要 book 嘅，影相又要 book 啊，跟住餐廳又要 book 啊。頭先講嗰樣嘢就係，如果嗰間餐廳係一個 fast food 咁樣，可能你突然間 ad hoc 想食嘅，咁如果你話我 book 嘅優先，我覺得 OK 嘅。但係如果咧佢係吉咗喺度，即係其實咧嗰個咁啱時段其實冇人嘅，你又咁啱冇 book，見到有個空間，但係又唔到去咧，呢種感覺就有啲差差地。真係會爭啲咯。你去到門口，我有肚餓喎，想食喎，但係冇得入去食喎。浪費咗。我都明佢嘅
嘅設計就係因為幾千人就想有啲嘢擺 booking 咁樣啦。佢一可以咁你嗌room service 咯，係啊送到你房間啊咁就 OK 啦。但係佢嘅彈性就爭少少咯，好唔善用嗰個空間啊。冇錯，因為有時喺餐廳裏面係冇人係，但係有冇得入去食喎？食嘅話就buffet OK 啦，係啊正常啦。咁晏晝都有得食嘅。甜品就麻麻地啦，太甜啊！佢啲太甜係啦，香港嘅甜品應該係最出色係唔甜噶嘛，即係唔係好啱我哋但係佢啲甜品係真係甜嘅，超甜係啦，連我哋中意食甜品嘅人都受不了。佢嗰個係正宗甜品，係啊因為甜品應該係甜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正餐嗰啲 OK 嘅，普遍我都覺得佢合格。咁另外咧，我哋就講下佢哋嘅員工服務啦。呢度嘅 staff 咧好多都係好 cheerful 同埋好熱情嘅，所以咧暫時係咁多嘅船裏面咧，令到你個賓至如歸嘅感覺最高嘅，全部人都提高幾度 hello 佢嗰種咧嘅感覺，令到你唔好意思唔俾反應佢咁樣啦。我哋今日都係做帶大家嚟啦，迪士尼遊輪啦，全部都好正啊！有咩問題咧？咁佢都好多時會主動問你，有冇幫到你啊？咁樣咁呢隻就係即係100分嘅啦，喺服務上。好唔好玩啊？今日係啊，啲有冇食喎？係啊，同埋係啊，食下飯又同你傾偈啊，即係總之 anywhere 佢哋都會好 welcome 同你去傾偈同埋解答你問題嘅。咁另外就大家好關注嘅 WiFi 啦，咁 WiFi 咧嘅價錢咧分咗兩種，第一個咧就係26蚊美金啦，24個鐘咁計嘅。呢個 basic plan 咧就可以 send 下啲 WhatsApp 啊，打下 video call 啊咁樣，可以 send 相咁樣嘅，但係就唔可以睇片啊。而貴少少嘅 plan 咧就高級 plan，我哋而家用緊嘅就42蚊美金咯，一日嘅。佢如果連續3日咁買咧，100幾嘅啫，就平少少嘅。係啊，打個少少折。咁 so far 用到嘅，我哋打到 call 啦，睇到 YouTube，睇到 YouTube 嘅。呢度嘅 WiFi 服務咧有個特別嘅，如果你手機咧連咗呢個免費 WiFi 啊，除咗可以咧睇佢裏面啲 Apps 嗰啲嘢之外咧，亦都可以用佢裏面嘅通訊軟件咧去通訊之外咧，原來你可以用埋個 WhatsApp 嘅。咁但係咧就係你只可以用文字，你只可以用文字溝通嘅啫。同埋係咪留個言咁樣錄音都得嘅？留言應該都得嘅，但可能耐少少啦。最好就係文字係最快嘅。船上可能有時咧，如果你冇買 WiFi 失聯㗎嘛，咁你又有啲人唔好識用佢嗰個裏面嘅通訊軟件，咁你就用翻平時 WhatsApp 咧就好方便啦。咁我就 hi 佢啦。因為我而家喺邊度等啊？咁如果你冇買 plan 咧，咁其實都唔會失聯就好。但係只限文字咋，你影像啊、圖片係 send 唔到嘅。我覺得其實呢個都好貼心啊。係啦，即係唔使俾錢都可以有 OK 嘅。你知有時揾小朋友或者老人家揾個仔女啊，都有啲難㗎嘛。啲醫人辛苦啲啦，係因為啲醫人係唔打字，留言多㗎嘛，咁你要自己打翻字啊。係打字會最快，係呢個我諗佢哋係獨有嘅，係啊，我真係未試過。我未試過係可以免費用呢個服務嘅。WhatsApp 呢個係靜靜雞話俾你聽咧，暫時咧應該好多人都唔知道。我未見有人講啊。係啊係啊。咁你有睇呢條片就你着數啦。咁講下佢啲表演啦，咁迪士尼表演就唔使講啦。Amazing，連個 lift 裏面啊都會播住迪士尼嗰啲主題曲啊，係啊。浸喺世界裏面。走廊又有啦，周圍都有啦。另外啲牆身咧有晒所有迪士尼嗰啲卡通人物啊，嗰啲相喺度嘅，即係影嗰啲有排嘢影啊。時時都有 character 行出嚟同你去影相打招呼咁啊！米奇突然間睇你好唔好彩啦，係啦，睇有冇野山捕獲一啲啦。最正咧就係佢哋好百老匯式嘅 show 啦。我哋睇咗2個喺 theatre 嘅，咁其中一個叫 Remember 啦，哇好靚啊個台，超犀利啊！不過咧啱啱好我哋嗰場咧有啲 technical problem 咧，就係個升降台突然間升唔起上嚟，咁停咗一陣，然之後再嚟過嘅。呢個首航好多時都有機會發生嘅。咁佢唔止呢場嘅，我哋朋友睇另外一場，之前都有一場，第一日都有一場係咁樣嘅。咁希望佢盡快搞掂啦，因為如果睇 show 突然間停咗咧，係就爭啲啦，係會有啲惡嘅。我啊中意 Marvel 個 show 啦，因為為咗 Marvel 先上船噶嘛。個 Garden Stage 嗰度咧 ，Spiderman 飛嚟飛去咁樣咧，真係好刺激。電影裏面嗰啲人走晒出嚟，好現場咁樣俾你睇咧，加埋啲燈光效果啦，所以咧有啲人話咧夜晚睇係更加精彩嘅。喺 Garden Stage 呢度咧，係經常性咧都會有表演嘅，咁所以你記得留意個時間表咧，你呢度睇啦。另外咧喺船尾咧10樓船尾咧有個泳池咧，亦都有個表演嘅。不過嗰個就辛苦啲，因為咧太曬啦，我哋咧出咗一陣咧都頂唔順，要翻返入嚟。哇！但係啲表演者更加辛苦，真係曬到阿媽都唔明。好欣賞佢哋要我笑住口同你喺度跳舞唱歌，真係。係啦。另外就係啲公主啊、啲 character 啲都要 book 咯，你要經常睇住個手機，有時咧有機會咧錯過咗，咁有啲人又會好失望。呢個你講緊影相，係啊，啲公主都好正啊！你講下啦，啲公主真係正到不得了。我同公主影相咧，影完之後咧，即係會覺得好開心啊，因為佢用公主通同你講嘢啦，你會覺得變翻一個細路仔咯。嗰種開心咧，要你自己嚟親身體驗先知。好溫柔。
同埋啲手。即係頂唔順，好似入咗個卡通片入邊咁。白雪公主話 follow me，跟住我咁樣，哇！跟住我覺得我變咗個小朋友。佢成班咧，你見到啲妹妹咧係咁追住啲白雪公主走咧，係好過癮嘅。所以如果我下次嚟啦，我一定會買一套公主衫，我會着一次嘅。如果想睇咧，支持我哋再上迪士尼，我真係會買一套衫，我決定咗㗎啦。係啊，仲有咧，如果譬如你而家已經可能30歲、40歲、50歲、60歲，甚至乎80歲嘅話咧，如果你想上嚟嘅話咧，都好㗎，可以揾翻咧你個內心嘅小孩啊，唔知你聽過未啦？治療下你個內心嘅小孩。所以我諗一諗，如果而家你80歲啊，細嗰陣時候其實冇乜嘢玩㗎，基本上咧就喺沙灘度彈下波子啊，玩下捉伊人啊，冇咁多卡通片睇㗎嘛。你去到成70幾80年代先至多啲卡通片㗎，咁你可能內心嘅小孩會有啲創傷，咁你可以治療一下嘅呢樣嘢係。白雪公主真係活生生咁喺你面前出現，個感覺真係好正。可以尋回你嘅童真啊，係啦。同埋我覺得咧，迪士尼遊輪咧，同埋喺迪士尼樂園唔同咧，係你會見佢哋嘅機會多好多，因為有食衫嘅時間啦，咁同埋因為佢唔同嘅 section 啦。基本上將成個迪士尼樂園啦、酒店啦各樣嘢咧擺咗上個遊輪裏面，你就可以慢慢喺度玩啦。當然啦，真係要你本身自己中意呢種嘅主題公仔，你有一啲特定嘅喜好先至會投入得到咯。尤其是係日本人，我覺得哇，佢哋真係投入度真係超高。如果你哋好似我哋咁啊兩公婆咁樣咧，想感受隻船嘅話咧，盡量去參與，佈置下間房啊，玩下多啲遊戲啊。如果唔係咧，就真係會比較悶㗎啦。如果你樣都唔玩嘅話，如果你係一個理性人啦，你中意享受生活啊，即係你真係中意好超好悠閒咧，其實迪士尼唔啱你，太忙啦。我哋咧係未試過上一隻遊輪，我真係冇諗過係3日 at sea days 係會唔得閒嘅，會忙到好攰啦，跟住連做 gym 都唔得閒咁樣咯。你可以嘅，抌低你老婆同個女去玩啊，你自己喺度慢慢喺度享受下泳池啊嗰啲，冇人同你爭嘅，健身室冇人同你爭嘅。同埋呢度咧係冇賭場嘅，所以你放心啊。唯一一樣咧可以玩嘅咧就係 bingo， 男人咧去玩 bingo， 係日日都喺度，佢哋買一個 package 咁。係買 package 咧咁多場你都可以玩㗎，好搞笑啊呢樣嘢係。所以整體而言咧，我自己啦上完呢個船感覺咧係非常之開心嘅。佢值唔值咧？咁就真係睇你自己個人啦。但係因為我哋咧今次咧上船有半價啦，咁然後我又有好開心嘅體驗喎，咁我就覺得 so far OK 嘅。同台咧嗰啲朋友都分享咗去迪士尼迷㗎啦。如果要4日3夜要住埋喺酒店嘅話咧，其實呢個價錢真係差唔多㗎啦。因為你食又唔使俾錢咁，你飲食㗎嘛啲嘢。迪士尼樂園飲嘢食嘢係好貴㗎嘛。其實咧隻船咧，你唔好講食啦，食唔係重點，只係填飽個肚就。係啦。因為咧重點係公主，重點係 Duffy，唔係奇老鼠。所以咧你唔好咧將呢個食咧擺喺首位啊！如果你要食咧，你去其他遊輪啦，係啦。唔係，我係覺得咧，你好難用一種 normal 普通遊輪去比分呢一隻船咯。如果咧你話講佢係一個遊輪嘅話咧，咁佢又唔係好奢華，佢又唔夠大眾，即係佢喺嗰個中間嘅，即係佢又未去到大眾嗰種好特別嘅存在。係啦，好特別嘅存在。如果你未試過迪士尼遊輪而中意迪士尼樂園之類嘅呢啲嘢咧，就係好開心嘅。咁當然啦，我相信香港冇一個唔識迪士尼啦，冇人未睇過迪士尼嘅卡通片或者漫畫或者係電影啦。我相信應該全部人都識㗎啦，不過係多少同埋你着唔着埋咁解嘅啫。因為呢個係新船嘅關係啦，咁其實咧佢有啲服務咧都未曾去到佢最好嘅，我覺得仲喺度磨合緊啦。都覺得好好嘅。譬如我頭先係食熱狗係竟然係冇麵包嘅，講唔出嚟嘅。咁另外咧就係佢有啲設施啦，都仲係 in progress 咁未整好啦，仲係 test 嘅階段，所以就係爭少少嘅。其實咧我哋咧本來咧就已經咧喺呢個接近完結旅程嘅時候咧拍咗一個 comment 錄完㗎啦。咁點知咧我哋呢嗰日咧食完飯啦，即係玩完之後咧翻房啦，11點鐘嘅時候就喺門口收到張，令到我哋不得不加插呢一段嘅。咁張紙係講咩嘅咧？咁咧收咗張 notice 咧就係郵輪公司寫俾我哋嘅，就話咧送翻100蚊嘅 on board credit 俾我哋去抵消翻之前嘅消費啦，for 你啲 purchase 先買嘢啊嗰啲咁樣啦。呢一張嘢唔嚟由自可，一嚟咧就引起好多大家嘅憤怒啦，或者嚟緊嘅麻煩啦。咁點解佢要補翻100蚊俾我哋咧？就係因為咧佢係補償翻咧一啲體驗啦，但係佢冇寫明係乜嘢嘅。喺我哋咧估啊，就因為咧就多混亂啦，同埋最主要咧就係過山車未開到啊。而我哋所知之前咧 guest service 咧就好多人排隊咧詢問夠幾時開呢啲設施啦，同埋咧有啲旅程裡面過程有啲嘢不滿，因為始終係首航真正係招呼客人嘅。咁嗰啲不滿咧，大家咧啲 feedback 可能引起佢哋嘅關注啦，咁啊退翻錢。咁
但係咧，我又覺得俾100蚊人係臨尾差唔多接近尾聲，我翻去瞓覺嘅時候，所有 shops 都閂晒。我收到第一個感覺就係唔早啲講，如果係我可以早啲買多啲嘢。飲酒飲唔切啦，大佬啊！即係嗰個消費你之前消費咗，咁可以扣翻，咁都係好嘅。當然補償好啦，但係如果可以再早啲就好啲咯。因為呢件事咧引起咗好多嘅混亂，大家咧可能喺個帳目上有啲麻煩。第一咧就係好似我哋咁啦，本身想買多啲嘢嘅，咁如果你送俾我，我咪可以早啲諗咯。另外咧係個掛帳啊，有啲人咧可能咧，譬如我哋兩個就用同一張 credit card 啦，咁但係有啲分開2張 credit card 嘅話咧，咁佢究竟退錢退去邊個 account 咧？咁而你消費嘅時候，可能咧用佢錢，但係咧就送個 credit 俾我喎，咁樣就會有呢啲即係唔知邊扣或者扣唔扣得成嘅問題啦。係啦，亦都有朋友咧係因為張卡唔得啦，咁啊變咗早咧落去咧已經係俾現金俾咗錢嘅咯喎，走晒數又要再排隊去退翻嗰100蚊喎，好在有一退啊。雖然咧你知道啦，喺船上面買嘢你用房卡就得噶嘛，但有啲朋友我又唔知點解佢又唔用房卡，又用 credit card 去自己再另外俾錢喎，咁變咗咧嗰度咧船公司唔可以退翻100蚊俾你喎，所以嗰度又要再搞手續咯喎。因為幾複雜㗎，你首先上船前登記一張卡啊嘛，你埋單又可以用另外一張卡，又可能用現金，就呢幾樣嘢咧搞到究竟個退錢退到邊度咧，變成好多嘅疑問啦。呢個過程咧，我哋聽翻一啲香港 group 嘅朋友講咧，係歷時差唔多2個鐘嘅，即係排長龍排咗2粒鐘，夜晚11、2點排到1、2點。1、2點我冇得瞓覺。係啊，咁而嗰啲職員其實都好慘咯，面對係啊，咁呢個咧體驗咧令到咧本來係好好嘅，諗住安慰你嘅100蚊，結果咧就令到火上加油啦，跟住憤怒全開啊，夜晚都着火嗰班人，所以呢個體驗咧即係減咗分咯，反而係。咁佢明明咧係安慰你，變成咧大家咧又因為搞著你，係啦搞著你，仲要係太遲咯。咁我覺得佢嘅道歉唔係好有誠意，即係佢嘅安慰劑唔係好有誠意。即係其實我哋由 day one 開始，每一日都有好多人去問，究竟你嗰啲設施幾時開，你個過山車幾時開？咁其實預咗唔得嘅話，咁你不如早少少，等大家咧個心理上舒服啲，直至到最尾啦。你唔搞好過搞，我覺得佢咁樣。但我當然開心啦，有得攞部分啦。你諗下，已經係唔係爆晒船㗎咯喎？3000零人嘅啫喎，你啲水都排2個鐘喎，6、7人，咁我都唔知排到幾點鐘。明明冇混亂嘅，無端臨瞓前就製造個混亂。究竟點樣可以避免呢啲問題咧？咁我哋遲啲 tips 嗰集咧再同大家講啦。好啦，問呢條問題啦，你會唔會有機會再上迪士尼郵輪啊？真係唔知喎。如果新船嘅話咧，可能我會再考慮嘅。點解咧？因為呢隻船咧，我覺得好適合咧一啲好中意迪士尼嘅朋友啦，或者一家大細上嚟啦，同埋真係好中意迪士尼郵輪嘅朋友嘅。跟住上完之後咧，好大機會有想再上嘅衝動嘅。嚟到呢個船咧，尤其是女生係會有種忘憂嘅感覺，同埋咧好似翻返細個嘅童話世界咁樣樣。佢同迪士尼有種唔同嘅感覺啊，好似連續3、4日咧都沉浸咗喺呢一個世界裏面咧，個感覺好夢幻咯。如果係我嘅話，就會再上，好大機會再上，同埋期待佢嚟緊嘅新船嘅。2026年尾啊，佢聲稱佢上嘅嗬，新船可以嘅，係啊，都係搭你新船可以啊。因為新船咧成隻船好正啊，好新鮮啊個感覺，同埋好乾淨啊。今次咧感受到佢好多智能化嘅嘢啊。因為咧呢隻船成20萬噸咧，比較多啲範圍咧俾你哋去玩啊，好多唔同嘅地點咁樣。如果細船嘅話咧，我就唔知有冇咁多啦。今集咧就差唔多啦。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分享，希望幫到大家上迪士尼郵輪啦，可以知道啲咩玩啦，亦都令到大家咧可以對迪士尼郵輪啦呢個新船啦 Disney Adventure 有更多嘅了解。因為我哋每個人嘅體驗其實都好唔同嘅，咁俾你哋參考下男女之間嘅角度啦，中意 character 嘅人咧，同埋一啲理性嘅人咧嘅角度啦。我嬲佢添，因為我哋咧仲有好多小嘅分享啊，或者攻略啊各樣嘢咧，咁我相信我要開多一集咧話俾你聽，因為好多 detail 嘢咧你要留意嘅。係啊，你一定要唔好錯過我哋嘅片啊！咁記得訂閱、讚好同埋分享俾中意玩郵輪同埋中意迪士尼嘅朋友。係咯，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